係啊，即係咧，可能翻嚟黑晒嘅。所以我哋叫佢搽翻啲防曬咯。你明白我咩？搽啦，喂。即係你嗰度涼啊嘛。嗯。咁啊，過嚟啊！明白我講咩啫？我明啊，補少少啊，補少少。呢邊，我跌咗。OK，你翻過嚟。係你，係你。未得啊，佢都未搽好。唉，好痛啊！又大力啦。搽埋條頸先。睇下先啊，呢度有條路。好清新空氣啊！睇邊條路落先？呢度都有條路，望下邊條路落。應該係。吸得多清新空氣咧。OK 嚇。咁我都冇啲。咩啊？咩好啲啊？咁我都冇啲啊。哦。好似唔係喎，睇下先。可以見到大帽山，好似唔係喎。宮頂後分岔路，睇下先啊，好似唔啱喎。就係 GPS 睇唔到咯，就係 GPS 見到唔啱咯。咁色咗就咁好似。因為佢本身頭先我有個位咧係要。見到有條路喺度啊，迎住有條路啫，唔知你㗎啦。去標高處之後返嚟。行下先啦，我都唔知啊。但係我哋而家係偏離緊咯，都偏離得幾遠喎。宮頂後園另一端落山，佢係因為佢會攻頂，宮頂後。中途會遇到疑似分岔路，我行嚟睇下先。我睇就好似唔啱啦，唔啱啊！而家向緊另一個方向落，應該頭先有分岔路嗰度。